度買嘢嘅喎，點解我冇單開嘅？你中意開單我咪開單俾你咯，你係要邊盤啊？要邊盤我就你俾錢我就俾單你咯，你唔俾錢我點會俾單你啊？即係你呢度有單開嘅。你啱就買咯，唔啱就冇。啱。係啊，唔啱你就。不過我喺度問點解頭先嗰個你頭先入嚟幫你買信封嗰陣，你又唔退嗰個係有單開，然之後呢個人入嚟你又同佢哋講我有單開，咁我問你有冇單開，佢你話冇。咁你要俾我，你要開單我咪開單俾你咯。定係你哋有啲咩特別嘅原因㗎？冇原因冇原因，買啱就買，唔啱就唔使買，冇原因嘅，唔好諗嘢，諗嘢唔好諗得咁複雜。你啱就買啦，我要出去送貨啊，我落閘啊。好。幾多錢送㗎？你公司喺邊度？夾華基一期。華基300蚊左右。下次咧，咁唔使落。可以啊。都唔知佢講乜。你點啊？冇啊，啱，轉頭嚟買啊，轉頭嚟幫你買啊。唔緊要，我攞開個。有乜分別啊？一個兩寸半，一個2寸。呢個嗱，你咁睇得。哦。呢個5格，呢個4格。哇，一個用2寸半啦。 2寸半，哦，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一樣價㗎。價錢一樣嘅。嗰個老闆娘同佢講嘢咁笑口曬曬，點解我同佢講嘢咁刻苦口苦面，我成個西口西面咁樣嘅？我諗住唔好意思，唔該晒啊，下次打落嚟啊你。可以，嗰張單嗰度有電話嘅。好。唉。我真係要記下呢啲咁嘅事發生。仲好似帶有啲恐嚇性嘅人咁添，着説話添。